大家好啊，我係沈哲翰律師啊。嗱，我哋咧第6屆嘅法律翻譯培訓班咧，就係會喺6月份正式開始。咁我哋依家咧就係接受報名嘅。咁若果你係有興趣參加我呢個免費嘅法律翻譯培訓班咧，咁就聽到呢個節目嘅最尾咧，咁我就會宣布點樣可以報名噶啦。嗱，咁我今日準備咗呢個法律節目咧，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作為一位專業律師，究竟點樣可以建立良好嘅人際關係呢？嗱，咁我做咗民事訴訟呢一方面嘅律師已經有15年，咁我累積咗咧有不少嘅經驗啦。咁我自己當然亦都努力繼續學習嘅。咁首先呢個大前提啦，就係咧，若果你揾律師，當然希望呢位律師咧就係一位公平公正嘅人啦。咁所以咧嗰個嘅本身個性格咧就係好重要嘅，即係對每個人咧都要老實啦，講出事實啦，係咪？因為要揾到事實嘅真相咧，先可以達到公平嘅結果嘅。咁就嗱，首先講下同當事人，即係我哋嘅客人咧，究竟要點樣去建立呢個關係啦。咁就我哋作為律師咧，係一個服務性行業嘅工作嚟嘅。我哋本身咧咩產品去提供俾個客人，咁就係我哋嘅時間、我哋嘅意見啦、我哋嘅 advice 係咪？因為我哋對法律有更加多嘅知識，同埋對案件處理咧有某程度嘅經驗。咁因此咧就係可以協助到我哋嘅客人咧解決佢哋嘅法律嘅問題。咁因此咧，我哋嗰個重心咧必須要放喺個當事人嗰度嘅，OK？由個當事人咧去了解嗰個嘅情況，然後咧就係由當事人咧去作出重要嘅決定。咁因此咧，我哋被委託咗辦案之後咧，我哋要經常咧都要 update 個當事人，要同個當事人有良好嘅溝通。咁依家咧科技發達啦，就唔單止咧係面對面，又或者電話裏頭嘅溝通，有其他方式嘅。咁就譬如喺即係話呢啲嘅應用程式，譬如好似微信啊或者短信啊，呢一啲咧亦都係可以接受，或者電郵 email 啊，呢啲都係可以接受嘅一啲嘅溝通嘅渠道，同埋我哋嘅當事人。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咧，點解我打電話成日都揾唔到律師啊？即係打去公司佢又忙啊，啲秘書又話佢依家開緊會啊，覆唔到你啊。嗱，咁我哋嘅守則咧就係要喺24小時之內咧就係覆到我哋嘅當事人嘅。OK，咁呢個起碼就係我本身沈律師嘅守則啦。即係若果你係嚟揾我嘅，咁當然我唔係話下下都可以馬上去同你傾到偈。咁但係咧，最少咧喺24小時之內咧，我就係會覆到個客人。另外咧，就係個收費嘅方面啦，係咪？好多人係驚啦，就係揾律師咧就要俾好高昂嘅律師費。咁因此咧，我哋喺開始代表個客人嘅時候咧，已經講解清楚我哋嘅收費方式。咁譬如好似人體受傷咧，就係不獲賠償不收費啦。咁若果攞到賠償咧，咁又點樣收費法啊？係咪？咁又或者有啲其他類型嘅民事訴訟，譬如好似追債嗰啲啦，或者作為作出辯護啊，咁呢一啲嘅案件咧，我哋係要按每小時嘅收費 ，OK？ 咁我嘅1個小時收費咧就係400蚊。咁譬如我幫你打個電話5分鐘咁樣，係咪？咁即係收40蚊啦，係咪？因為我哋咧係按照個時間咁樣去收費。如果寫封信要半個小時嘅，咁就200蚊。咁呢啲係好均真嘅，咁而且咧每個月咧，我哋都會準備呢一個嘅律師帳單咧，係提供俾我哋嘅客人，咁佢就知道咧究竟律師做咗啲乜嘢，同埋收費幾多錢。咁樣嘅話咧，咁對雙方面咧都係公平啦，係咪？好似我之前講啦，做律師一定要公平。咁然後咧就係對待對方咯噃，對方即係譬如我哋委託咗之後。咁有敵對嘅一方啦，係咪？咁但係敵對一方咧，就唔代表咧，我哋對對方咧係有敵意嘅。好多人有誤會咧，就係律師咧就係好進取嘅，係咪？一定要係好惡嘅咁樣。咁我咧就唔認同呢一個嘅諗法嘅。咁因為咧律師咧其實咧亦都係希望可以幫到當事人咧尋找到一個和解嘅方案，等佢哋可以咧
過翻一啲即係話正常嘅生活。咁因此咧，我哋係唔會話好極端咁樣啦，去視對方咧為敵人。我哋係會同對方嘅律師咧，就係達到一個良好嘅工作關係。咁就話英文咧叫 civility，OK，即係話要有禮貌啊，OK，即係好多時候咧，譬如我見到一啲比較年輕嘅律師啦，可能出嚟做冇乜經驗啊咁樣。咁佢哋嘅態度咧就係好似好惡咁樣，要 show 到自己好 power 咁樣，咁又鬧啊又成啊咁樣，寫啲嘢又好唔禮貌啊。咁我呢啲類型嘅律師我都遇見唔少嘅 ，OK。咁其實佢哋因為自己冇信心，冇乜自信啊，咁所以咧就要裝個樣出嚟，好似好惡咁樣。所以我做咗15年咧，其實咧我喺呢一個嘅法律嘅圈子裏邊咧都有唔錯嘅聲譽嘅。咁好似我過去呢幾年咧，有啲案件咧係要告呢一個三藩市市政府嘅。咁最近咧，三藩市市政府咧有位律師咧，原來咧係親戚嘅朋友嘅女咁樣。咁所以咧，佢就翻嚟同我傾偈喎，同我講咧，哇，其實咧我哋喺我哋三藩市嗰個嘅律師辦公室咧，你都有一個幾良好嘅聲譽嘅噃，好多律師都好喜歡你嘅咁樣。咁因此咧，我自己認為咧，就唔係話因為你係同對方敵對，要同對方打官司啦，咁就一定咧要係做一個敵人，咁就唔應該咁樣嘅。嗱，咁最後咧就要講下同法官嘅關係咯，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案件咧都要拎去法庭去俾個法官去審嘅。法官咧其實咧佢哋應該咧就係對於呢一個嘅社區咧係好有熱心去幫助別人咁樣。咁而且咧作為法官咧，佢哋嘅講真嘅人工咧就唔係話真係咁高嘅啫咁樣。咁因此咧佢哋去做呢一個工作咧，其實咧真係係抱住一個係可以幫到人咧嘅心態咧，去做呢個法官。咁因此我哋作為律師咧，係要有尊重嘅，對法官有一個尊敬嘅態度嘅。OK，譬如我哋寫嘅文件遞入去法庭啦，就必須要講實話啦，係咪？就唔可以去欺騙個法官啊，又或者去隱藏一啲重要嘅事實啊，係咪？咁就唔應該咁樣嘅。OK，應該要對於個法官咧，就係要好 open 咁樣話俾個法官聽，即係表達我哋當事人嘅案件同埋個立場啊咁樣。咁而等法官咧，去有足夠嘅資料咧，去作出一個正確嘅裁判。咁因為咧，若果你係好蠱惑咁樣啦，去欺騙個法官或者咩成咧，咁其實法官咧佢哋係會知道，同埋咧係會記得嘅。OK，咁將來咧你就冇咗信用咧，你冇咗個信用咧，咁你以後打官司咧就唔使指意你會贏啦，係咪？咁因此咧，我哋作為律師咧，亦都要對呢個法庭啦係要係好公平，要好 fair 嘅咁樣。咁最後咧就要講下律師喺呢個社區嘅扮演嘅角色咯。嗱，我作為審律師啦，我就好希望咧，就通過呢啲法律嘅節目啊，又或者寫文章啊，或者唔同嘅方法咧，去即係話俾各位嘅社區嘅人咧多啲法律嘅知識。因為我始終覺得咧，作為我哋華人居住喺一個美國呢一個環境咧，就要識得多啲法律，等我哋可以保障到自己嘅權利啦，係咪？我哋喺呢度生活努力工作啊，咁都係希望可以保障到我哋人身嘅安全，我哋嘅健康啦，保障到我哋嘅物業、我哋嘅財產咁樣。咁因此咧，對法律咧係要有某程度嘅知識，咁我希望可以提供對呢啲知識俾人啦。咁同埋咧要即係貢獻呢個社區啦，因為呢個社區支持咗我呢個律師咧咁多年，咁我亦都想即係話 give back， 係咪？貢獻翻俾個社區。咁因此咧，我每一年嘅夏天咧都會舉辦一個法律翻譯培訓班。咁等啲人有興趣作為一位法庭翻譯人員啊，又或者你係想做一啲義務去幫人去翻譯一啲嘅法律嘅文件啊或者書信嘅話咧，你想擁有呢一個咁樣嘅技術呢個能力咧，我就好歡迎你去參加我呢一個1年1度嘅法律翻譯培訓班。咁
舉辦到第6年啦，我記得2025年係我第6屆，咁就正式開始咧，就喺6月份開始，總共咧就15堂，咁係5個星期咁長嘅，咁就喺呢一個網上嘅 Zoom 去舉辦。咁具體嘅開始嘅時間嘅日期我仲未定，咁但係若果你係有興趣報名的話咧，咁就請你打電話俾我嘅免費熱線，係1800-672-1111，重複一次啦，係1800-672-4條1。咁我個名咧就係沈哲瀚律師，咁專門處理意外受傷、意外死亡嘅案件嘅。咁講到呢度咧，就繼續去講聲多謝各位。咁我嘅電話咧就係1800-672-1111。